好啦，嗱呢個蓮藕栗子腰果湯煲好啦，嗱煲咗1個鐘頭3個字，我焗咗佢成粒鐘啦，而家翻熱咗啦。嗱呢個素湯，大家睇下啲顏色啦。嗱，其實煲呢啲湯咧好簡單嘅，唔使咁複雜嘅。鐵棍淮山 ，OK 啦，哇細細支喎呢啲 ，OK 買1支啊。鐵棍淮山，好買1支。紅蘿蔔6蚊1斤，嗱煲湯嘅百搭材料啊，6蚊斤抵噶啦。好啦，買1支要嚟煲湯。係18蚊一斤啊？係啊。好啊，要依嚿得唔得啊？我1嚿啊，1條啊。1嚿。點解你要呢度又唔得咧？呢度又我睇中咗佢啊嘛，佢靚女啊嘛。咁靚女咩？係啊，你都唔知我識揀嘅，麻煩你啊。